大家好，歡迎收聽黃法靈玄學觀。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健康喺玄學上點樣去理解健康。健康嘅人都需要嘅，不論男女老少，唔好認為覺得年青人後生就唔會有病。因為好多時我哋做呢一行咧，都遇到一啲客戶啦，不論大人細路都好啦，都會攞個命盤俾我哋睇啊，會出現一啲病症，咁嚴重梗係生癌啦嚇。咁好啦，癌症好啦，成日都講飲酒食煙就容易生癌，有煙有酒嘛，係嘅。但係唔飲酒唔食煙都會生癌，點解呢？其實就係個八字結構。咁好啦，今日喺開始前都提下大家，記得鍾意呢個頻道就記得訂閱啦、like、share、comment。其實今日咧就想講個藝員啦，一位女性藝員吳文欣小姐。其實舊年咧佢自己就公開就係話喺3年前咧就患咗乳癌。其實咧一路咧我都想講下佢個盤嘅。而最近啦，譬如好似今日呢一兩日咧，又亦都有啲新聞報導有媒體就報道佢係有一種叫做擴散嘅跡象。好啦，而家我哋睇一睇吳文欣嘅命盤啦。根據網上維基嘅資料就係佢係呢個1974年10月17日出世嘅。當然都係唔知時辰。佢三柱排出嚟就甲寅、甲戌、辛卯，正佢係辛金日主嗱。其實咧喺五行上咧，佢嘅辛金咧就其實就係代表女性嘅乳房。其實佢命盤都好多木嘅，卯戌又合火，木生火，兩個甲木成日都話金劈木。其實兩個甲木陽木嚟嘅喎，甲寅個木好有咩啦，好有力啦。我形容為佢係一粒辛金虛浮。代表咗咩咧？代表咗即係金木交戰啦。簡單啲就係話，咁木會生火啊嘛。正佢而家又行緊一個己巳大運。呢幾年咧，由22、23、24咁樣，其實都係叫做水木年啦。但係同命盤加埋咧，佢有機會係變咗火，尤其是癸卯年嗰陣啦，係嘛？我唔知佢時柱啦，時柱如果佢有個戊土咧，就更加容易啦。點解咧？你尤其是癸卯年啊，戊癸合火，卯戌又合火，呢啲都係火，個木嘅生火。成日都講五行中咧，火就係由木去助燃㗎嘛。但係當然啦，你話喂係咪人人好似佢咁嘅命盤會有一啲咁嘅身體結構嘅現象咧？呢個未必，因為都要講福分。好多時我哋人有病一定係睇醫生。呢個絕對係㗎，千祈唔好話我飲個符水或者我擺啲風水物件就可以化解，唔係㗎啦。風水物件咧其實係助運嘅啫。揾一集咧我都會講下風水呢個議題嘅。但係咧就主要今日講人嘅健康啦嘛。我哋又睇翻就係話，五行上其實咧，我從佢命盤睇咧，我喺佢屋企一定好多植物擺咗喺度。我唔識佢，未去過佢屋企。但係咧，從一啲佢嘅訪問嘅片段咧，影到佢屋企真係好多植物嘅。其實就五行中佢咁即係佢金而代表咗個乳房。而家就係話有報道發作，就係話個金唔係嗰個叫做病情咧，就惡化去到咩咧？去到尾龍骨。尾龍骨咪又係金咯。其實即係話佢而家係個金受緊傷。個金受緊傷，咁點啊？咁咪要醫治咧，一定係。但係有時咧真係唔係迷信咁講醫治。有時係咪真係醫生可以完全幫到你呢？有病睇醫生梗係啦，但係有啲真係醫唔好呢，可能要尋求一啲另類方法。譬如我哋成日都講，人病就睇醫生，屋病就揾我哋去睇風水咁樣。你風水嘅氣場、磁場會有影響嘅。
咁再嚟就係話，成日都講醫卜星相啊嘛。咁咧可能喺宗教上都會有幫助嗱。當然嗱，呢一樣嘢咧就唔係個個都可以嘅，真係好講緣分嘅。喺呢度咧，亦都我想講就係話因為睇到佢呢個報導同埋睇到佢命盤咁嘅現況啦。咁其實最基本啦，即係如果咁啱阿吳小姐你聽到我有緣啊嚇，你將屋企植物抌走佢先啦。咁再嚟就係咩咧？嗱，我唔係消費啊，千祈唔好誤會，因為咧純粹呢個係全部係免費嘅。我就想話俾你聽，如果你有緣聽到嘅，可以同你落去道社，透過扶乩去解決你嘅病情。嗱，當然唔知得唔得嗱，但係我好強調一樣嘢係完全免費。嗱，因為咧我有個朋友咧係一個道社主持人嚟嘅，喺10幾年前咧佢曾經都係患咗一種癌病啦，或者叫咁啊，醫生都話佢冇得醫嘅。咁啊，但係咧佢透過黃大仙師咁啊去幫佢。咁當然啦，個過程都幾艱辛嘅，做好多有好多嘢要做嘅。咁啊結果咧嗱，今日佢都仲係健在嘅。嗱，呢個好神奇㗎嚇，呢啲係科學解釋唔到咁亦都唔係迷信，因為我係親眼見過幾個呢個 case 嘅。咁而早喺舊年年中嗰陣咧，我有個客戶朋友咧，佢有個親戚咧一個後生女，即係佢親戚係後生女，10零歲女就生血癌，攞個盤俾我睇，哇咁啊！我話呢啲難搞喎，咁我話呢啲唔係話我哋呢啲咁嘅叫做，即係我形容自己係一個市井之徒啦，我哋都係一個對於五行學説或者一個學術有啲了解咁解，但係我哋始終唔係神仙，即係我又唔係醫生，冇可能係醫得到你㗎嘛，係嘛？咁我就同我嗰個客戶朋友講喎，你不如去問扶乩啦咁。佢就真係問咗扶乩，咁問完扶乩咧，扶乩就話咗俾佢聽成個過程或者點樣去處理佢個病，同埋咧有講咧就話能夠幫到佢幾多，同埋幾多日內咧會有啲乜嘢轉機啊！咁結果咧，個扶乩出完之後咧，我記得係9日嘅。咁咧，跟住佢9日後咧，當時醫生係未到呢9日嘅嗰陣時咧，個醫生都叫佢哋有晒心理準備咁但係結果咧，嗰9日捱過咗，咁佢安全叫做好翻，可以出到院，翻屋企休養，而家都仲健在嘅嚇。嗱，呢啲好神奇，解釋唔到。咁但係咧，亦都老實講啊，成個過程係免費㗎嚇，所以唔好話我消費乜嘢啊，因為呢啲係完全係免費嘅所以如果你聽到而你又信嘅話，咁不妨你可以透過 Facebook 或者我有一個天元解密嗰個電話啦，咁你可以透過呢個途徑嚟揾我嘅咁我可以帶你落去道社去問一問祖師，你呢個病情有冇得解構？咁其實咧有一樣嘢咧如果從命盤睇咧，譬如而家因為佢有個報道話惡化咗啦，其實咧呢個現象咧因為而家仲係一個己卯月，下個月庚辰月，佢要地支咧，佢人年出世卯日，咁啊人卯辰啦，又卯戌合火啦，今年就巳年，係嘛？佢係行緊個巳運咧，咁其實木火好旺，咁個金出嚟就被燒噶啦。咁我即係呢個係擔心啫，即係話喺呢個將近呢個夏天呢段時間咧其實幾高危下，甚至乎喺呢個夏秋之間咧，即係有一個關位咯，我形容為咁當然而家醫學昌明，希望就係話透過醫生去咩咧，可以去幫你醫治。咁但係亦都可以嘅話，尋求一下一啲宗教嘅力量啦。咁呢樣嘢咧就係
睇你信唔信，同埋真係有冇緣分啦。咁當然你話你有緣聽到都好，都要落去道社問㗎。咁睇下大仙出唔出手係另外一回事咋。咁呢樣嘢你當我八卦啦。咁但係即係我覺得一個你都叫後生啦，又有小朋友，咁希望透過呢個平台而你有緣聽到嘅話咧，咁即管盡人事啦嚇，即係希望呢個希望啫。咁我都祝你就身體健康、身壯力健，早日痊癒嘅咁但係點都好就首先將屋企嗰啲植物全部清走晒先因為植物咧，其實喺我自己嘅認知就係你個植物咧，日頭咧佢就供養分，但係夜晚咧佢就同你鬥吸養分即係呢樣嘢係一個五行嘅循環嚟嘅咁但係點都好即係我嘅認知啫唔代表一定啱咁我成日都講唔使信我，又唔好信邊個，信事實，事實就已經係不能否定嘅咁所以呢啲都係五行學說，天地陰陽嗰個力量嚟嘅啫。咁所以就睇下機緣啦，即係如果有緣分嘅，你聽到嘅就即管聯絡我咁記得呢個係全程係唔會收你錢。如果你發覺有收你錢，你可以即刻走我夠膽講呢樣嘢希望幫到一啲身患病痛嘅市民或者觀眾朋友啦好，今日講到呢度先下次再同大家討論下分享下一啲對玄學嘅睇法。拜拜。各位聽眾大家好，我係黃法靈。小弟最近新開一個玄學頻道，名為黃法靈玄學觀。我會喺呢個頻道繼續同台長做開嘅天元解密之外仲會分享下玄學知識同埋經驗，亦會講解下八字教學嘅睇法。如對本台有興趣聽下我嘅玄學觀點，請訂閱本節目頻道 ，Like、Comment、Share， 撳埋個鐘仔，有新片出就會收到通知。多謝大家支持。